各位同學，大家好。咁我而家咧就示範下咧點樣用 Gemini 咧去生成呢一個嘅我哋學校歷史嘅一個四格漫畫。咁第一件事咧，同學就要先咧就做好嗰個提示詞嘅準備。咁咧點樣一個提示詞嘅準備咧？就係咧我哋首先就要咧將學校嘅過去30年嘅歷史就分做4個部分啦，好似呢一張咁樣，1997年、2007年、2017年、2016年咁樣咧，就喺 STEM 教育，因為我而家係揀緊 STEM 教育嘅發展方面咧，有啲乜嘢關鍵嘅嘢發生咗，咁我就寫低佢。咁寫低完之後咧，我咧就會講明我自己係一個中二嘅學生，而家就係做緊呢個嘅4格嘅漫畫。咁咧亦都要指明咧，就係咧漫畫嘅人裏邊咧係要着住呢個嘅校服嘅。咁咧就係校服係點，我就會俾埋張相佢睇嘅。好啦，咁當你準備好咗呢一個，基本上咧着校服嗰段咧，你可以照抄我呢段都得㗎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將佢 Ctrl+C 就會 copy 落去擺入去 Gemini 嗰度。好，咁擺完入去 Gemini 嗰度之後咧，因為我要佢認得我哋學校嘅校服啦，所以我就要撳呢個左下角呢個加號，咁咧就 upload 一個 file，咁係 upload 一張學生嘅照片，咁咧係有2個男學生同2個女學生係着住我哋學校校服嘅。咁另外咧特別要留意嘅咧，就係我哋咧要撳翻又係呢個加號，我哋係要咧係 create image 製造呢個影像。好，咁當有咗呢個部分之後咧，跟住咧就請同學咧就係用呢個嘅thinking 啦，3.5 thinking 呢一個。好，咁樣咧就跟住 OK 咗之後咧，就撳呢個 submit。好，咁咧呢個如果你係出現見到佢咧係再入 Nano Banana 嘅咧，通常就係成功㗎啦。咁咧就要等一陣嘅。係啦，咁我頭先咧亦都係講咗咧，我係要求要宮崎駿嘅吉卜力漫畫風格，係啦，咁所以一陣間我哋見到嗰4格漫畫咧，除咗有我哋指定嘅內容之外咧，係應該咧係有咧呢個嘅呢個相近嘅一個嘅漫畫嘅風格嘅。咁而咧我哋都要明白就係咧，嗱，好似而家咁樣，我哋會見到咧，嗱，STEM 教育嘅一個嘅即係發展啦。喺1997年嘅時候咧，冇電腦室可以用啦。咁而咧，我哋都要細心望一望嘅，就係咧，佢可能咧裏邊咧部分嘅資料咧係未必咧係咁呢個嘅理想嘅，係啦。例如舉個例啦，佢因為佢唔係真係明白我哋就。即係嗰個 Makerspace 同個 Creative Hubs 咧，就即係好似個牌片咁。其實我哋幾間房嚟㗎嘛，係咪啊？咁咧，所以咧，我哋可能咧就要加一啲嘅即係改善俾佢啦，係啦。咁咧就例如呢個嘅打出我哋咧其實 Makerspace Creative Hubs 其實係3間房嚟嘅，希望佢咧就再做個第4張嘅漫畫。咁咧如此類推去做個改進嘅。